各位線上嘅朋友，多謝大生嘅邀請。係啊係啊，咁啊好高興啦，咁啊 Winnie 咧係一個好資深嘅教練啦，咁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嘅直播啦。咁啊 Winnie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因為線上朋友都等咗好耐，應該係啊，咁就分享下你嘅產品效果，同埋你用咗產品幾耐，有咩效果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因為頭先都 send 咗張相出嚟嘅，不過可以由你自己講解一下。唔該晒，我出個 PowerPoint 俾你。好啊，大家好，我叫做 Winnie。咁我咧計埋，如果過多2日咧，就係我用產品11週年啦。係啦，咁我就透過媽咪去認識呢個營養餐啦。咁我最初認識嘅時候咧，我又唔係特別肥，但係咧就係有腸胃問題啦，有便秘啦、失眠啦，跟住好容易胃痛、胃氣脹、胃酸倒流，同埋成日都有胃抽筋嘅情況。係啦，但係咧轉咗呢個餐咧，改善咗，可以日日去到洗手間之後咧，我就最開心係改善咗我嘅下身肥胖。咁我咧跟住就結婚啦。咁嗰陣時我已經發展成為教練㗎啦。咁我就喺呢段期間啦，我就生咗2個小朋友。咁好好透過產品啦，咁我就懷孕嘅過程咧，我都一路用住呢個早餐嘅。咁我直情咧係冇飲媽媽奶啦，咁我就係用 shake 嚟代替咗嗰啲媽媽奶去補充營養啦。咁咧咁一路陀都陀得好好，冇任何懷孕嘅不適啦，嗰啲抽筋啊、孕吐全部都冇。咁你見相嗰度啦，其實我哋都陀得好好睇嘅。我覺得如果大肚婆嚟講，我都好滿意呢個身形啦，因為手瘦腳瘦就係肥個肚。咁當然啦，生完小朋友係會肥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好好坐月啦。咁透過用住產品啦，好正經咁樣用啦，餵住母乳，咁都用咗3個月減咗20幾磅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個女啦。咁隔咗幾年咧，我又有咗細嗰個仔啦。咁又係同樣地，又係成個懷孕過程都用住個營養餐，咁又冇任何唔舒服啦。咁啊，又係順產，生完之後咧，又係好乖咁樣用咗3個月減咗22磅咯。咁咧最開心咧就係咧減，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係難嘅，但係最開心就係真係可以 keep 咗咁多年都係 keep 住呢一個身形咯。但係重點係我係改變個飲食習慣，同埋其實我而家都可以食到自己中意食嘅食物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好開心，同埋而家就做教練就一齊去幫唔同嘅朋友健康啲咯。好犀利啊！好好嘅產品效果。咁啊，我相信線上嘅朋友咧，其實望到阿 Winnie 嗰張相咧，其實應該都即係睇落咧，其實都唔係好肥嘅。咁但係點解你都覺得有需要去減重？其實你覺得自己即係嗰陣時都肥咩？其實唔算肥嘅，應該係咪啊？唔係，因為我自己對自己真係比較要求高嘅。其實我10零歲，我已經唔會俾自己太肥㗎啦，因為我有5尺5啦。咁我係唔會容許自己超過125磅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後生嘅時候咧，你揾唔到方法減，總之就食到125磅，跟住你就開始減肥，減完肥又肥翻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你話我生完小朋友肥唔肥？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係好肥嘅。但係呢個唔係我想要嘅身形，所以我自己就會將自己去打造成我自己喜歡嘅身形咯。咁你以前有冇試過用咩方法去減重啊？有啊，其實細個咧冇錢嘅時候咧會節食啦，食麵包減肥啦，食水果減肥啦，同埋咧到出嚟做嘢，其實我會選擇靠後減肥咯，因為太為食啦，又想食啦，又想瘦啦，咁你最簡單就係覺得食完嘔翻晒出嚟就最好，但係冇諗過其實令到身體好傷，同埋去到臨近30歲嘅時候，其實身體勁差咯。好高難度喎，點樣扣後減肥？即係食完食完嘔翻出嚟咯。哇！係啊，其實好變態，其實真係，好變態，係好傷身，係好變態。我覺得以前媽咪其實係擔心我有病態，因為我自己緊張嘅時候，我工作以前都好忙咧，我好緊張嘅時候，我會不斷係咁食朱古力，食到自己個肚好脹，跟住又驚肥，跟住又走去嘔咯。係啦，係有啲病態嘅，當然係。即係要即係正式嗰啲嘢，要靚唔要命嗰啲係嘛？係啊，攞命嚟搞。咁我想問下 Winnie 你咧，咁好多人都會用康維產品去減重控制體重啦。咁你當時用點樣用法令到個效果咁顯著明顯啊？其實以前冇21日咧，我都覺得係可以減得好好。其實冇特別㗎，其實我哋都係一餐正餐同埋2至3杯 shake 咯。不過我自己會好認真，真係做飲水嗰個動作嘅。
因為咧，我最初咧其實未有 BB 嘅時候咧，咁我自己係有下身皮膚問題啊嘛，咁我想減個下身，咁有一個拍檔就同我分享，每日要飲6公升水，再加美千片，咁就由嗰一刻開始咧，我自己就建立咗飲4至6公升水每一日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就算到我咧產後要餵奶啊都好啦，你飲夠水咧，其實你奶量又會足夠啦，你飲夠水又會足夠啦。甚至咧，而家你 keep fit 都好啦，基本上我就算去旅行都好，我每一日都一定會飲到4公升水咯。係呢個，我覺得係個習慣上面嘅改變，係令到我係好容易 keep fit 嘅，同埋食嘢個次序都好重要咯。好犀利啊！咁啊，呢個都係我哋線上嘅朋友咧，都係飲水都好重要嘅。咁如果有啲朋友第一次參加咧，一聽到飲Winnie 頭先講6公升水就嚇親啦，應該，因為有時通常啱啱開始食營養餐嘅朋友咧，都未係好習慣飲水咧，以前可能都係飲可能幾百毫升啊、1000啊都幾好噶啦。咁啊，一到我哋話要控制體重啊，或者想健康啲啊、皮膚靚啲啊，咁啊叫鼓勵飲多啲咧，飲2-3公升佢都已經話話聲嘅，哇咁多點飲啊！咁你講到成6公升啊，應該有啲嚇親嘅。咁但係呢個都係慢慢鍛鍊翻嚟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線上嘅朋友啊，今日咧就遲咗開始，但係咧都好多朋友入咗線嘅。咁如果你自己咧而家飲緊幾多公升水咧，可唔可以打個數字俾大家睇下？即係喺個線上嘅朋友，你而家飲到，如果1公升嘅，你打個1字；如果你飲到2公升咧，你打個2字；如果你打個如果超過5公升以上，你打個5字得㗎啦，應該都好難嚇親人嚟㗎，咪都。Winnie 都5公升啦，係咪？好犀利㗎已經。咁我哋咧基本減重嘅過程當中咧，都飲2至3杯 shake 啦。咁你會通常係2+1啦，2+2點樣沖法啊？我自己中意飲3+1嘅，因為我中意個味道甜啲，因為我從來都好中意食甜嘢嘅。但我就會揀就因為我都會計蛋白質啊嘛，咁我就會飲多一杯，因為同埋我都比較為食嘅，咁有陣時我一為食我就又會再飲多一杯咯。好犀利啊！線上朋友都好多答到，好多都係3-4公升噶啦已經。咁呢啲朋友應該都係比較用產品用得耐時間嘅。咁如果有啲新朋友上線嘅話咧，你唔使介意你自己飲得少㗎，即係可能你報咗我都係1公升啊、2公升啊，其實係正常嘅。呢個香港社會而家大部分人飲水嘅量咧，都係1公升至2公升之間嘅，有啲甚至乎1公升都冇嘅。咁但係你當你用咗我哋康維產品之後，發現飲水嘅人係個量係好多嘅，咁發現個效果係特別好啦。咁所以大家唔好介意自己飲得少，慢慢會進步嘅。咁頭先阿 Winnie 講得好好啦，就大家留意咧，如果飲 shake 咧，其實我哋有分咧3+1啦、2+1啦、2+2啊。咁點為之3+1或者2+2咧？其實我哋就係2匙嘅營養蛋白素、2匙嘅佳能蛋白粉。咁頭先 Winnie 就講係3+1嘅意思，就係3匙嘅營養蛋白素、1匙嘅佳能蛋白粉。咁但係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就係 Winnie 講咗好好咧，佢自己中意飲甜啲嘅，即係食甜嘢啊嘛，中意食朱古力啊嗰啲咁樣。好似你飲 shake 都係用朱古力味㗎係咪？冇錯，同埋啲人好中意飲芒果味。芒果味轉咗芒果味都多，係啊，因為而家多咗。係芒果溝朱古力。芒果溝朱古力 OK 非常之好。咁所以咧，咁你會發現咧，佳能蛋白粉咧，如果2+2咧，個口味就會淡啲嘅，咁就適合啲唔中意太甜嘅朋友咧。咁其實用呢個方法好，咁就嗰個蛋白質咧都大概有25克一杯咁樣樣嘅。咁調翻轉咧，如果你想食中意甜少少嘅，咁好似有 Winnie 嗰個3+1啦。咁我有啲朋友咧，即係有啲客戶咧個體重比較重啲嘅，咁我哋會建議佢咧直頭係3+2嘅。咁一杯咧大概有30克嘅蛋白質咧，係先至足夠佢嗰個蛋白質攝取嘅份量嘅。所以每個人都唔同嘅，咁我就可以因為每個人嘅攝取蛋白質都唔同嘅，越需求大嘅話咧。咁可能你飲 shake 嘅次數要多啲啦，同埋沖嗰個方法都要落嘅粉咧會多啲咁樣樣咯，好唔好 ？OK， 非常之好啦。咁啊 Winnie 我就認識咗你好耐啦。咁啊其實定住你咧，其實我都冇乜見過你肥嘅。其實講真嗰句，即係都係咁上下。不過就即係呢1-2年咧，見你嗰個身形咧，真係越嚟越 fit 咧，同埋咧，真係嗰個線條係真係好嘅，保持住佢個體重之外咧。嗰個體態都非常之好嘅，咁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你有冇做運動嘅？其實
其實我係冇做運動，其實我唔係唔想做運動嘅，係啦，即係有陣時真係工作同埋有陣時湊小朋友比較忙啲，咁就攰啲，咁就少咯，係啦。但係反而係即係我唔係鼓勵大家唔做運動嘅，因為8成營養2成運動啊嘛。咁有陣時我哋球場執波，其實都根本都係運動，同埋我自己就會選擇咗平日去行路行多啲咯。係啦，但係咧原來咧真係透過飲食，你都已經可以減到好好嘅線條嘅時候做運動，其實講緊我可能已經係練腹肌㗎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就係主力就係用飲食去照顧自己嘅身形咯。所以而家嗰個體脂率啊，同埋個肌肉量咧都好理想嘅喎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理想啊，其實嗱，我最 fit 嗰陣時咧，脂肪率20點幾，咁人總有為食嘅時候嘅，咁但係咧都而家唔會高過23咯。好犀利啊！咁啊，以你個年齡，因為我知你幾歲嘛，以你個年齡其實就好非常之標準，好 fit 啦。咁同埋我哋都係針對真係減脂增肌噶嘛。我曾經都有個客戶問咧，佢減重減得好好嘅，佢話：我咁樣減落去，一路減，會唔會越減越瘦啊？減到好瘦㗎咁樣樣，即係啲人都好擔心咧。其實如果你減得到，其實已經好犀，即係好叻㗎啦。唔係咁容易減到噶嘛，但係有啲嘢真係好叻嘅，即係可能幾個月咧就已經可能減10零廿磅，但係佢就會擔心咧會唔會過瘦啊？即係我咁樣每個月都減4、5磅咁啊，減到最後咪即係可能得翻棚骨咁樣，即係佢可能都望長遠啲咁睇啊。咁你個理解或者你自己嘅體驗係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其實梗係唔會啦，因為我哋有教練照顧噶嘛。譬如好似我自己有客戶都會，其實我哋每個禮拜或者7至10日，或者忙啲嘅朋友，可能2、3個星期你都會見一次。其實當我哋見到佢體重，你真係要減嗰時咪減咯。但係到你減到 OK 嘅時候，其實教練就會教翻你去計翻嗰個基礎代謝啦，你究竟要食幾多嘢啦，究竟你要計個蛋白質係幾多，所以其實係冇可能會過輕嘅，除非係好似我以前有啲好刻意去減到太瘦啊，或者好似我以前係喺我未飲 shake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覺得我40幾公斤就最好睇啦，總之4字頭最好睇。但係原來咧而家咧根本我減到而家我都有52、3公斤嘅，咁所以變咗其實但係你見我個人唔會覺得好肥噶嘛，甚至會覺得都個線條都 OK 噶嘛。其實如果你用啱方法，根本係冇可能太瘦，除非你可能有啲嘢未做齊啦，可能你食嘢真係未夠啦，甚至你蛋白質唔足夠咯。所以我哋都好注重係減脂增肌啦。咁調翻轉點樣去增肌增得好啲咧？即係有啲人我減好咗啦，就通常我哋嘅客戶都係嘅，一減好咗之後咧，個人有少少泡嘅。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將啲增加嘅肌肉量好啲咧？其實我有計蛋白質嘅，所以咧我有刻意咧去每一日咧目標係飲4杯 shake 嘅。咁當然啦，有陣時未必真係下下喺鋪頭啊，或者真係出街冇拎到嘅時候，咁我起碼我早同晚我都一定會有2杯咯。即係每一日我係唔會少過2杯 shake，甚至可能大家嗰杯 shake 係3+1啊2+2都好啦。我第一杯咧，我嗰個1咧係 refill 嚟嘅。咁變咗咧，當我每一日係啦，咁我每日我飲到至少2杯嘅時候，其實我嗰個吸收嘅蛋白質一定唔會唔足夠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今日喺鋪頭，我頭先已經飲咗2杯 shake 啦，咁我一陣間有機會我再飲多2杯嘅時候，我今日就會好充足咯。所以最重要透過最重要都係即係有足夠嘅蛋白質，令到自己即係嗰個肌肉量增加得好啲啦，個人 firm 啲。其實呢個就係一個關鍵位啦，係咪啊？所以你用飲 shake 嘅方法補充蛋白質咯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同埋最快捷，簡單快捷冇錯。咁我哋其實今日個話題咧就係減重之外咧，其實點解邀請阿 Winnie 分享咧？因為你見阿 Winnie 咧，除咗線條好之外咧，即係你睇個面都係好緊緻啦，好 firm 嘅咁樣樣。咁其實最主要咧係想講下我哋嘅美顏啊，點樣可以抗氧化。咁大家記得咧，我哋完咗呢個直播之後咧，其實會問大家一條簡單嘅問題咧。如果答啱又被抽中嘅3位朋友咧，係有份小禮物嘅。咁就係所以留意我哋接住落嚟嘅問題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主要其實咧減重又好，健康又好，其實最重要都係想抗氧化，即係唔好俾佢老化。咁啊頭先講啦，Winnie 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而家今年幾多歲啊？
我今年可以估下係唔好估，我驚估得太大，我會太辛苦。係咩？係啦，其實我今年呢個問題我已經唔敢咁樣問人㗎啦。係啦，我今年41歲啦，已經捉咗，係啦。好犀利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因為因為我係啦，我覺得同啲同齡嘅朋友嚟講，我覺得都算 keep 得 OK 嘅，都好好滿意。好啦，如果你謙虛啫，如果即係4字頭嚟計，我覺得你真係好 keep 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同埋唔好介意啊，因為我哋喺康來嘅環境當中咧，都經常問人嘅歲數嘅。咁啊，年齡成日都講啊，女性嘅秘密啊，唔係好方便公開。我曾經有個客咧話我：哇，你咁直接問人哋幾多歲，人哋好尷尬喎。即係尤其是女性啊，你唔好問呢個問題啊咁樣。不過我哋好熟啦，同埋知道 Winnie 唔介意公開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嘅實際年齡比你外形係年輕嘅話咧，即係當然係唔介意啦。好似頭先調翻轉，我話我望落去都即係驚人哋估大咗，咁啊，梗係介意啦。相信你絕對冇人估到你係40幾歲嘅啫，41歲唔係幾歲，唔好意思啊，41歲嘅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保持青春係我哋最重要嘅用科學產品嘅原因。青春之餘除咗靚之外，其實我哋都係最重要係健康啦，話有活力啦。就算你話我都健康嘅，但係個人冇乜活力嘅，其實都係會爭啲嘅，所以都係幾全面嘅。咁類似呢啲，我哋大家都會知道，其實老化咧，其實你會發現好多皺紋啊。咁所以你見阿 Winnie 咧，其實有啲人會話而家科技咁先進，用 Apps 啦，用美顏嗰啲都得啦咁樣。但係真實其實係 Winnie 都係 keep 得好好嘅，係咪啊？有冇啲咩心得啊？我會飲識咯，因為咧好多年前咧，我啱啱成為教練嘅時候咧，我去一啲大會啦，台上面咧一個好靚嘅講者咧，咁佢就分享就係飲識咧飲得多咧，其實係會靚啲嘅。咁其實呢個就深深種咗喺我嘅腦海裡面啦。所以咧，我咧每一日咧我都會計要飲多幾杯識啦，係啦，原來均衡營養啦，同埋識咧夠蛋白質啦，甚至佢有唔同嘅維他命咧，其實都可以令到我哋係容易抗衰老多啲。所以我哋就飲識咯，係啦，非常好啊！咁所以我哋咧除咗飲識之外咧，咁我知你都有飲我哋嘅美肌嘅飲品啦。咁其實呢個係我太太成日都講啦，係女人都要飲嘅呢個就。係啊，呢個我真係好中意㗎，因為咧我而家咧係朝頭早一杯，我會夜晚臨瞓一杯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正正就係知道自己係啊，你諗下喎，你皺紋多咗，你冇得減翻㗎喎，咁點解？咁你問我係咪完全冇紋？咁梗係唔係啦，因為你都有翻呢一個歲數嘛。咁但係你喺你能夠去保養嘅時候，你去做好，同我出咗幾十條皺紋嘅時候，我諗住翻轉頭係爭好遠㗎喎。咁所以我而家就會早晚2杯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我特別係點解我會咁中意飲咧？就係因為本身我個身形咧我係上身瘦下身肥，我係不嬲都係咁樣嘅，甚至咧我嘅即係我個身體咧，就係如果我瘦，我係會瘦面先噶嘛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覺得我個身好瘦，即係夠 fit，但係哇，你塊面好似好乾啊、好謝啊，覺得你好憔悴，又唔係我想要嘅嘢喎。咁所以我就好認真咁樣飲膠原蛋白，就係我個身要 fit，但係我想塊面係要脹卜卜咯。係，但係正正佢真係幫到手嘅，唔少得啦呢個膠原蛋白美肌飲料。咁景喺上面講話男人都要飲啊，咁事實都係嘅。呢句説話，女人都要飲嘅説話咧，應該都係講緊係5-6年前㗎啦已經。咁而家依家咧就係人都要飲啊，應該係講緊，即係。咁我哋自己都有飲嘅，咁即係都想 keep 得靚啲啦，後生啲啦，咁人人都想，我相信。咁線上嘅朋友咧，你唔使擔心，如果你未減好重嘅，先針對減重健康先。如果你已經減到你自己嘅理想體重咧，咁就要開始保養下你自己嘅肌肉量啦，令到自己 firm 啲啦。因為有啲人減好咗之後咧，發現係會有少少鬆弛嘅，咁所以最緊要緊緻翻。咁另外，如果有啲女性啊，或者而家都唔係講淨係女性嘅，男性都好重要，就係想即係貪靚少少啊，想年輕少少咧，更加要注重皮膚上面嘅質素，因為都講緊係會相對係年輕啲嘅。咁膠原蛋白係其中一個選擇啦。咁
沖劑好簡單啊，每日飲一杯咁啊 ，Winnie 就飲兩杯啦咁樣。我太太有時都會飲兩杯，我自己就每朝早飲一杯嘅。咁幫客戶咧減重最高紀錄咧，試過減過幾多磅啊？其實最高我試過減咗50磅㗎，幫個朋友。好犀利喎！係啦，其實40-50磅，以前咧就覺得減20幾磅好似好勁咁樣啦。但係咧，原來咧即係認真減咧，其實可能40-50磅其實都係好簡單，因為真係香港都幾多肥嘅朋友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真係40-50磅咯，最高。用咗幾耐時間啊？嗰個朋友？嗱，有一個咧就係透過有一日㗎，有個朋友玩咗3屆減咗40磅㗎。哇，犀利喎！係啦，係啊，所以點解我自己到係啊，係咪好好啊？佢好似上一屆阿 Mika 都有分享，牧羊都減咗40幾磅啦，係咪30幾40磅咁樣？佢有其實所以我哋就一路就係係啊，我覺得好震撼啊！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同埋好開心咯，係啊。係啦，所以你話究竟係要減嘅速度要幾快，其實視乎自己咯。即係我哋譬如好似以前冇21日冇話戒糖啊，冇教大家低糖飲食，其實都係3個月減20幾磅㗎啦。係啦，你中意快又得，慢又得。如果我就係見到好似上兩屆阿 Ray 用咗21日都減咗12磅喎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係你如果你想減，其實你認真，其實就做到一屆接住一屆一路玩，其實你就會好容易減到你自己好理想嗰個磅數。冇錯冇錯，咁我自己最高紀錄幫客戶減咧就減超過80磅，有位朋友都幾即係都算係紀錄地㗎啦，因為都好犀利嘅。咁其實都係持續做咯。咁我哋個做法都係咧冇唔係太大嘅分別嘅，只不過持續做同樣一樣嘢，咁時間性啦，好似有啲朋友好似你都好嗰個朋友都好快，3屆嘅21日，即係大概3個月左右啦，就已經減到40，其實好犀利㗎已經。因為我哋通常嘅紀錄都係3個月大概減20至30磅咧，已經係好好成績嘅已經。咁如果你話3個月減到40磅咧，真係都幾勤力下去做呢樣嘢啦，即係飲食可能咁咯。咁我哋就可能半年咪大概咪照計咯，照計數啫嘛，可能就係40至60磅咁樣啦。1年咁啊，大概就可能係真係再多啲咯。咁我朋友咧就用咗10個月時間，咁啊減咗80磅。其實你話係咪好犀利咧？其實你計數咧，每個月其實減8磅嘅啫。咁如果真係體重係需要有咁嘅磅數去減嘅咧，其實就絕對係做得到嘅。不過能唔能夠恆持做到10個月都咁嘅效果咧，就真係唔係人人得嘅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取決於佢自己嘅決心係幾多啦。所以線上嘅朋友大家留意，如果你本身嗰個磅數冇咁多嘅，咁當然冇咁嘅空間啦。但係如果有啲磅數真係已經超重得比較嚴重少少啦，咁即係第一樣嘢我俾個建議就係咧，你要下定一個決心，俾自己一個改變人生嘅機會咧，去作出抉擇啦。咁當然有啲朋友純粹減少少磅數，10零磅、20零磅，其實喺我哋角度就好容易、好簡單啦。但係原來喺市場上面發現，減10磅都唔係咁容易嘅喎，即係都啲人都已經覺得好誇張嘅咯喎，即係哇減10磅哇好犀利喎咁樣，喺我哋覺得好似好少咁樣，有時係咪？係。不過我覺得最緊要係建立習慣，因為咧我自己咁多年嘅經驗就係咧，有好多人唔能夠恆持，佢哋覺得每一次減肥係要恆心，包括我自己以前都係咁樣諗嘅。但係咧點解而家咧感覺就係咁輕鬆咧？即係可能10年前同而家我個飲食習慣係完全係顛覆咗㗎。佢可能以前咧係好中意夜晚食完飯之後飲湯啊，跟住咧最中意夜晚食到最飽啊，又日日都係食零食。但係而家唔係唔食零食嘅，因為我好為食我都會食嘅。但係你嗰個次數唔會好似以前咁多啦，甚至我哋嗰個知識豐富咗，你就會發覺對零食嘅慾望其實都少咗嘅。同埋飲水啊，跟次序食嘢啊，慢慢食啊，晏就可以食得飽少少啊。講緊飽少少係7至8成飽啫喎，唔係10成飽喎。係啦，夜晚就俾自己6至7成飽啊，唔使太飽啊，只要唔係太肚餓就 OK。但係以前唔係，以前係完全係調翻轉咯。所以我覺得如果真係減重嘅秘訣，除咗
你飲食可以幫到手之外，自己都要靠自己去建立一個好好嘅習慣咯。分享得好好啊！咁所以如果減重磅數多嘅朋友咧，其實你真係要提醒自己，總之一肚餓咧就飲 shake，咁啊俾一個正餐自己咧，真係滿足下自己嘅口感啦。但係都唔可以即係食得太飽嘅，都係7、8成飽咁樣。總之一肚餓就飲多杯 shake咧，咁其實持續做成為習慣咧，咁就可以啦。咁當然當你減好咗啦，咁你就可以選擇食翻你自己想食嘅食物啦，可能慢慢2個正餐1個代餐咁樣樣。但係減重過程當中，如果效果好咧，你必須要記住係要有2個代餐1個正餐咁樣去做。咁當然有啲我哋嘅纖維片啊，即係消脂降脂甲殼素啊、美纖片呢啲咧，咁你可以早啲問定教練咧係啲咩嚟嘅。咁我哋個主題仲係講緊係嗰個皮膚上面噶嘛。咁但係其實皮膚咧好多時就會，我以前我自己或者我太太都好啦，都會着重喺外在上面嘅，即係搽嘢搽得足唔足啊，即係可能嗰個保濕夠唔夠啊。但係其實發現係咩咧？係腸胃好咗，自然皮膚就好咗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記得搞好咗個腸胃。所以我哋點解21日咧要排毒日咧？就係先搞好腸胃。百病皆因腸胃起嘛，成日都講呢句係咪？咁頭先個章就係想分享嗰個多種維他命啊，就係講緊你哋都要吸收多啲唔同嘅維他命礦物質咧。咁如果你平時食嘢都比較揀飲擇食，同埋尤其是我哋減重啊，好多嘢都未必食到噶嘛，即係唔可以去食啦。咁確保自己營養均衡嘅話咧，我哋都鼓勵咧用多種維他命嘅，咁可以補充翻一啲食物當中攝取唔到嘅營養素。OK， 咁呢個咧我都想講下嘅，好重要嘅就係抗氧化劑，尤其是啱啱最新出咗嗰個五味子咧。咁Winnie教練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係呢2樣我自己都有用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咧我知道咧五味子其實早輪咧點解會有五味子咧，就係因為疫情。咁而五味子其實真係可以幫助去提升抵抗力噶嘛。但係咧，原來咧五味子咧佢咧都有抗氧化嘅功效，甚至咧我自己咧最初去出五味子嘅時候，我就早晚各1粒，但係後期咧聽咗好多唔同嘅分享咧，我而家就轉咗晚上2粒。咁我咧不嬲都有飲夜靈參嘅習慣，同埋都有食五味子。但係咧，當我夜晚咧轉咗食2粒五味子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個睡眠質素係再好啲咯。即係其實我以前有失眠。飲咗夜靈參已經係改善咗好多，已經係真係都瞓得好好。但係我冇諗過，當你瞓得好，你加埋五味子嘅時候咧，我係瞓得好冧，同埋有陣時真係唔夠瞓啦。咁咧，但係咧第2朝其實個人係真係精神。咁所以我自己就一路而家我自己真係都好中意五味子啦，加埋佢對皮膚又好，係啦，對睡眠又好好。咁咧老師抗氧化我自己都係特別中意嘅。原因咧，我有陣時我哋都會夜瞓。我知道老師抗氧化對個肝臟又好好啦，因為佢係一啲十字花科嘅植物啦，同埋佢係有個叫迷迭香，就係有24小時瀑布式嘅效應去抗氧化。我覺得最大感覺咧就係其實佢對美白同埋修毛孔真係好好咯。係啦，咁啊你聽到抗氧化你已經好想食啦。唔係知保養皮膚咁有心得啊！咁呢2個咧係點解重點同大家講咧？第一樣嘢咧，其實對減重都有幫助，因為咧頭先阿 Winnie 教練都講咧，就係令個睡眠質素會好啲啦。咁我聽完你講咧，我今晚都要即刻食翻2粒五味子先，因為平時都係食1粒，即係1粒嘅啫咁樣樣。咁因為你瞓覺睡眠質素好咧，第一樣嘢令到個皮膚會好啲啦。二嚟就係咧，如果減重嘅朋友咧，都好重要就係你要早瞓之餘咧，仲要瞓得冧啊！你瞓覺瞓得好嘅話咧，咁啊新陳代謝好之餘，咁其實減重嘅速度就會快啲嘅。有啲人話，我做得好足，我曾經試過有1、2個客都係咁，做得好足噶咯喎，代餐又足，飲水又夠，但係點解都減得咁慢嘅咧？跟住一問之下咧，原來佢好夜瞓，所以令到自己嗰個即係消脂嘅速度咧就係減慢咗好多嘅。咁尤其是如果你話有啲人想增肌添，咁因為你夜瞓咧一定肌肉流失嘅，所以你千祈，如果你想增肌，令到自己個人嗰個肌膚啊或者個體態緊緻啲嘅話咧，一定要早瞓，呢個無可避免㗎。所以你通常唔夠瞓嘅人咧，你都會發現第2朝就會即係可能會爭啲啦。甚至有啲講話咧，我都瞓得好多㗎喎，我3點瞓到第2朝12點㗎喎咁樣。
咁但係都係已經過咗個護肝時間，都係補償唔到嘅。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啊，睡眠嘅時間性都好重要嘅，唔係瞓夠嗰8個鐘就算嘅，要最好11點前瞓咧，咁先至做到嗰個排同埋護肝個作用啊。OK，咁所以夜瞓嘅人五味子一定唔少得啦，應該。OK，咁啊頭先講夜靈身，我哋都係啦，即係之外啦。咁可能今日時間都差唔多，應該都可能簡單重點講少少嗰個夜靈身，就因為對心血管好啦。同埋，如果有啲人真係有失眠嘅情況咧，鼓勵嘗試下飲夜靈身咧，應該會幫到大家嘅。咁頭先阿 Winnie 教你都講，以前有失眠嘅情況嘅，睇唔出喎，咁後生有失眠。因為工作壓力太大啊！你諗下，禮拜一至五見到老細，禮拜六晚你都瞓覺都見到佢，真係。跟住禮拜日又驚，禮拜一要翻工啦。係啊，所以日日都係見到個老細咯。係啦，所以我自己嗰時睡眠質素係超差。你以前做邊行啊？我以前做 admin 㗎，但係因為咧係啦，你見客又係你，租約又係你，搞糧食牌嗰啲又係你，跟住你廁所冇廁紙又係你，你就會覺得其實好多嘢都係勁煩咯。係啦，啲嘢其實永遠都做唔晒啊。係啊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咧問一個簡單嘅問題啦。咁頭先Winnie 有分享過咧，佢有飲用一個產品嘅，飲用嘅係 tips 係，咁啊對皮膚有好大嘅幫助嘅，可以靚啲嘅，即係對個皮膚啦，緊緻啲啦，毛孔收細啲啦，咁係飲用啊，記得係 OK，咁啊嗰個係啲咩嚟嘅咧？咁啊可以向我哋嘅留言咧就答翻，咁如果答啱咗，又俾我哋抽中嘅3位朋友咧，會有份小禮物送俾大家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啊最後啦，咁啊問下 Winnie 教練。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線上嘅朋友分享一下咧減重嘅一個小秘訣？你覺得咧都幾重要嘅咁樣，其實樣樣都重要嘅。不過你自己認為覺得有冇一啲小嘅 tips 俾大家，咁令到佢哋大家都減重或者增肌啦，都會有就係正餐時正餐，代餐時代餐。即係咧，如果你真係想減重咧，冇得講，唔好諗住我食兩餐正餐，我可以減到咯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好認真要去減嘅時候，你減嗰段時間俾啲心機，真係一個正餐。係啦，就算即係如果你個正餐有陣時食得開心啲，都唔係太大問題，唔好成日就得㗎啦。但係咧，我遇到好多朋友就係，我晏晝其實我個正餐都唔係好多啫，晏晝我夜晚又食多少少菜。但係咧，有陣時我唔係跟住你尾㗎嘛，喂，原來你嗰少少菜又搭幾條肉啊，跟住又食少少飯，其實你根本就係食緊2個正餐，你明唔係用緊減重嘅方法咯，係啦，所以一個正餐係必勝嘅，就係正餐時正餐，代餐時代餐。但係多謝阿 Winnie 嘅分享，我聽完你咁講咧，我又有個情況咧，就係有啲客咧就話，我一個正餐。不過咧，我夜晚唔食啦，我直頭我有客試過咧話，我都唔肚餓，我直頭唔食啦。我朝頭早飲杯 shake，晏晝咧我晏少少先食個午餐，跟住夜晚黑我直頭唔食噶啦咁樣。咁你覺得呢樣好唔好咧？你咪營養會未必足夠咯，嗱，蛋白質又會唔夠啦，營養你又未必足夠啦，其實都會減到嘅，但係你會減得唔好睇咯。係啦，咁我哋想減重係要減得靚噶嘛，即係我唔係減到。瘦蜢蜢咁樣人乾咁樣，又唔係我想要嘅嘢噶嘛。咁睇下你想要減得靚，定係我淨係純粹想要瘦咯。係非常之好啊！所以有啲朋友個觀念可能未係好明白咧，即係飲食有咩好處啊？佢諗住咧，我反正都唔食啦，我飲少杯 shake 咪仲好啊嘛，即係冇熱量啊嘛，咁樣即係應該增肌減脂嘛，我哋要做。係啦，你飲多杯 shake 你可以增肌喎，即係除咗個營養之外，你係吸收蛋白質喎。咁我哋大餐你都會同我哋去計蛋白質。我夜晚都飲少一杯 shake，我咪又少咗蛋白質，我咪嗰個肌肉量又建立得唔好咯。一陣間又話新陳代謝又未夠好，又減得唔好，其實你咪無限都減得唔夠好咯。冇錯，所以個觀念咧同埋如果你明白嗰個道理咧，咁其實就會做得好啲嘅。即係因為所以點解啲教練啊或者 Winnie 咧都飲咁多杯 shake 咧？即係有啲人成日都擔心咧，我飲多咁多杯 shake 會唔會肥㗎？我心諗即係呢個觀念可能都要慢慢糾正下，因為我哋嗰個 shake 其實真係蛋白質為主咧，其實建立緊我哋嘅瘦肌肉。
就算重都好啦，係重一啲肌肉咧，其實係好事嚟嘅，因為你肌肉量多嘅咧，你脂肪自然會減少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大家要留意嘅地方。好啦，咁我線上嘅朋友犀利啦，但係大家都答晒啲答案出嚟已經係啦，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感謝大家好多喺線上嘅朋友啊！咁啊，如果未收看嘅朋友啊，或者你啲朋友咧今日唔得閒喺呢個時間直播嘅咧，記得提佢可以重溫嘅。咁重溫同答案咧係一樣嘅，我哋都會事後咧抽出大家。總之你有答喺嗰個聊天，即係你喺嗰個回應度咧，我哋都會去睇翻嘅。咁啊，我嚟抽中3位朋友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今日感謝 Winnie 教練抽時間同大家分享啊！咁下次有機會再揾你幫手同大家分享，因為其實真係好多話題可以分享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真係內外啊都 keep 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感謝大家。咁啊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大家。係。